嘅，快講啦！對唔住啊！你啱講對唔住啦咩？成個禮拜冇搵我啦！你一係就唔打嚟，一打嚟咧淨係識講同我還翻晒啲嘢俾我，算點啫？你唔可以同以前嘅我分手㗎！你噏乜啊？喂，你喺邊啊？你唔使周圍望啦，其實我一直都喺你身邊。Oh shit！個喇叭喺邊啊？你冷靜啲聽我講啦，我係由2年之後嘅世界過嚟㗎。Fuck！你唔好玩啦！你講乜鬼嘢啊？鬼！吹！我而家返嚟就係想幫你同2年前嘅我復合。如果你今日唔同佢好返，你哋就真係分手㗎啦。嗱，OK，咁你而家即係想我同翻以前嘅你喺翻埋一齊，但係而家佢咧就約咗我出嚟，話俾翻晒啲嘢我喎，咁點計先？嗰時同你分咗手之後，我始終都冇忘記過你㗎。我嗰日約你出嚟，其實只係想俾多次機會大家，但係始終都事與願違啊。不過無論點啊，一陣你見到我出現，你一定唔好出聲啊。可能我講嘢會好巴渣、好無理，但係只要你忍住嘅話，我哋就會有機會喺翻埋一齊㗎啦。咁好高難度㗎喎。嗱，你千祈唔好出聲啊！一見到佢嘅八婆友真係想孖叉佢。你吟吟沉沉喺度講乜嘢啊？你送俾我啲嘢，俾翻晒你啊！嗱，忍住啊，忍住啊，一定要忍住啊！你平時冇得嘢講嘅咩？講嘢啦！我忍。你同佢講對唔住啦。對唔住？點解我要同佢講對唔住啊？唔緊要啦。其實你都講咗㗎啦，你再轉身睇下佢。做咩依家先嚟講對唔住喎？吓？哦。這個人愛上一個人，未必可抱緊這個人。明天總有別人，太現實還是太高。俾翻啲嘢你啊！咩嚟㗎？唔係你以前送俾我啲嘢咯。黐線嘅，我都話唔要咯。但我唔想見到佢喎。唉，我唔要啊！歌詩小姐，你於2011年2月14號因車禍離世嘅，恭喜你啦！因為情人節嘅關係，所以本府特許你可以馬上投胎，唔使排隊輪候，你願唔願意啊？除咗投胎，我仲冇其他選擇啊？有嘅，你可以翻以前嘅時空，見翻以前嘅自己，但係佢哋只會聽到你把聲，而見唔到你個樣。況且咁做分分鐘改變以前你嘅命運喎。我決定揀呢個。講明先，就算俾你改變到以前嘅命運，對你依家係冇幫助㗎。7歲那日，我又何嘗遇見他？當天我誰亦不怕，怎怕未能忘記。